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參，用嚟補氣嘅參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，花旗參已經係切好晒片，喺美加翻嚟嘅手信呢，多數都係送花旗參。店裏邊呢有原粒或者係已經切片，切片好定原粒好呢？咁啊呢啲要睇你自己嘅心意啦。咁原粒呢就可以保存耐啲，咁你亦都可以買咗原粒之後叫店鋪幫你切。佢嘅性質係涼，平時成日有啲咩頭暈暈地就唔好用。如果你話我都想飲啲喎，咁你飲少少好咯。咁佢嘅功效係咩呢？控制血糖、益氣生津、去肝火，成日火氣大嗰啲啊，咁又可以提氣、肺氣虛啊，好啱食煙飲酒嘅人士。新冠確診之後調理清晒肺嗰啲痰嘅病徵之後呢，調理呢多數都會加啲花旗參嘅。咁小朋友4歲、5歲藥方裏邊都有，但係份量就一定要由醫師嚟決定啦。紅參，佢嘅代表性就有吉林參、石柱參，亦都係民間稱嘅人參。佢經過烘焙係屬於溫性，好容易會上火。如果你係燥底食咗之後，喉嚨乾啦或者牙肉腫，佢作用就係補元氣、強心健胃、治療腎氣，就有一定嘅作用嘅咧。最啱男士愛嚟補腎氣。黨參就有分級數嘅，點為之級數？粗同埋幼嘅分別。市面多數買呢就係幼身啲嘅3級黨參或者以下嘅。外國嘅唐人街都有賣黨參幼身好多嘅，叫做文黨，呢隻叫做特黨節。相比之下，大家可以睇得到佢粗同幼嘅分別啦。咁啊，味道當然係有分別啦。煲湯之後，特黨節咧就要食埋佢，因為咧好好味嘅，仲係佢有咩功效就係咧，嗰啲氣血不足，成日都話攰啊，一起身就攰嗰隻冇力啊咁。要注意就係黨參含多糖，血糖高，唔好食咁多。宜山參呢就係培植嘅，要話係野生價錢，起碼要過10萬。培植嘅宜山參價錢呢，大家都仍然可以接受得到嘅。咁呢隻宜山參呢，適合大多數人嘅體質，佢又不涼不燥，老中青都啱，可以用嚟煲湯燉品。你睇唔睇到啲枝呢？佢好易斷噶。好多年前報紙曾經大力宣傳宜山參嘅功效，可以醫治失眠、甩頭髮、強身補氣、病後體虛、補脾益肺啦。呢隻就係南韓嘅高麗參正官莊，我唔係宣傳啦。咁以前個標記呢就係仙女圖啊，但而家個罐呢多數都係用個心字嘅。你可以喺原店或者係分銷商嗰度買得到，喺正店嗰度買多數用機器切，分銷店佢或者會用人手幫你切。咁我分別喺邊度呢？用機切嘅高麗參碎片稍微多少少，如果人手切嗰啲碎片呢，就比較上係少啲。但係有幾多間店鋪會肯花人力同埋時間嚟幫你用手切呢？切咗片之後，可以用個膠袋裝少少嚟做隨身攜帶。你有需要嗰時就攞出嚟含。好多人都係咁樣買嚟含，即係冇乜精神啊，話嘔到食唔到嘢嘅孕婦，呢
醫師通常都會叫佢買啲高麗參嚟冚啊，補翻氣，直接去溶化，直頭吞埋佢，就唔好掠出嚟。高麗參喺生產前用嚟補氣係最好噶啦，但係坐月就唔好食高麗參咯。醫師嘅見解就係會困住啊，坐月就要食第啲嘢噶啦。呢隻就係新鮮人參，大型嘅超市、韓式店裏邊咧都有得買到咧，係好清淡，唔係好濃郁，屬於係新鮮食品啦。冷藏保存期有限嘅，次咧我就買2條，有一條擺喺雪櫃度，佢會自動發芽。佢嘅功效係咩呢？就安精神、定魂魄、止驚，但係佢有少少寒涼噶吓。煲湯嗰時咧，落片薑或者落陳皮啊。好多人都係問呢個問題，蘿蔔呢就係破氣化氣，咁佢哋認為呢咁樣會降低食人參效果。咁啊，醫師會話邊個話噶？佢嘅解釋就係有啲人入咗人參，飲咗參湯之後咧，胃會有少少脹，再食蘿蔔嘅會解除你胃脹、發不良，唔係真係咁講話，唔可以同蘿蔔一齊食。咁你食完參都唔會食蘿蔔啩？你自己都會隔開啦，真係咁啱係咪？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